底點樣可以將你嘅熱情變為事業？我想做老闆做一世，係因為有一種命運在我手嘅感覺。即係我想揾錢呢一個就係我嘅目標，但係其實我想揾錢呢一個唔係一個目標。我個個月都諗住辭職，係因為我每一個月嘅目標就係諗住我儲夠錢，我就要辭職啦。我哋擅長做嘅嘢唔一定係我哋熱情中意做嘅嘢，熱情係遠比你擅長更重要。精緻女生研究所係月希呢一個 CEO 養成系列第2集。今集嘅主題係點樣將你嘅熱情變成係事業。我相信有好多人都有呢一個嘅疑問，又或者好多人嘅諗法仲係會覺得興趣就係興趣，係唔會可以同賺錢係結合為同一樣嘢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，到底點樣可以將你嘅熱情變為事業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都有你中意做嘅嘢，而你又想將佢變成事業嘅話咧，今集就一定要聽。有 follow 我好一段時間嘅月報都知，我完全而家就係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咁亦都我一開始並唔係啦，一開始係返緊一份我完全冇興趣，純粹係時間換薪水嘅銀行工。6年前第一次接觸 online marketing， 第一次攞錢就係因為你嘅鼓勵，當時鼓勵我離開我份銀行工，跟住就翻唔到轉頭啦。嘗試過自由之後，再一步步發現，好似身心靈都好啱我做啊。因為原來人哋同你講，因為你嘅分享令佢嘅心情變好咧，係會有一份好大嘅滿足感。咁所以我就諗緊或者我可以去做身心靈去幫人，又可以賺到錢。咁於是慢慢就去到而家，好專注去做靈氣療癒啊、講靈氣啊，或者我嘅魔法用品。呢個就係好簡短我嘅點樣將熱情變做事業。你中唔中意做美容呢個行業？我中意㗎，因為咧做美容呢個行業真係接觸到好多人，做得 facial 嘅人，大部分客佢哋都係有錢啦，又或者冇話好有錢，但係佢哋都一定係好多閒錢，佢哋先會去做 facial 㗎嘛。咁我接觸好多唔同嘅呢一種人，我就會去感受下佢哋嘅生活態度啊，對追求生活嘅人，我係中意去接觸呢啲人咯。但係你問我係咪中意好貪靚，我又唔係嗰一種嚟嘅，我係可以係一個用清水洗面嘅人嚟嘅。咁你點樣確認你自己好中意美容呢個行業，令你願意會想一輩子都做呢個行業？我唔係話我確認咗美容呢個行業而做一世，而係我確認咗我想做老闆做一世。即係其實就算我唔係做美容行業嘅老闆，可能我做其他行業嘅老闆，我都好 enjoy 做老闆呢一個角色。因為做老闆你係要不斷擴大你嘅認知啦，提升你嘅認知啦，需要學好多嘅嘢，與時並進。你追唔上呢個潮流，就肯定唔夠市場競爭。我好 enjoy 呢個感受啦。我覺得只有做老闆，你先可以咁有思想咯。即係譬如如果我係打工，如果我好有思想呢，其實係我就會即係會同老闆有衝突咯。因為老闆有老闆諗嘅嘢，員工身為打工仔，你只能夠係跟住你老闆嘅意願而去工作。但係我好中意做老闆呢個角色，係因為我係老闆，我有我嘅思想。我要你點樣，你就要點樣。我要我哋嘅公司走到去邊個階段，去走到邊個位置，全憑我哋自己點樣選擇。我係好 enjoy 呢個感覺咯。推動你嘅動力就係因為你好 enjoy 做老闆呢一個角色。我係一個呢，我覺得嗰樣嘢係要係我掌握之樂，我先會有安全感。當我做咗老闆之後，我就發現無論我間公司做得好做得唔好，其實所有嘢係嚟自於老闆嘅決策做得好唔好。咁所以我就會係覺得呢一種感覺好好，係因為有一種命運在我手嘅感覺。推動到我嘅動力就係因為我好 enjoy 做自由工作者嘅自由。我幾辛苦都捱落去，就係因為我好討厭打工嘅困身。我為咗要享受而家嘅自由，所以我就要好努力。好多人以為揾錢就係一個目標，即係我想揾錢呢一個就係我嘅目標。但係其實我想揾錢呢一個唔係一個目標。
因為如果你用我想揾錢嚟做你嘅推動力，你係捱唔住咯。永遠令我哋捱得住嘅一定唔係因為你要揾錢，錢係一個結果。我睇埋好多成功人士嘅故事，就係佢哋最後成功嘅推動力都係源自於一個追求咯。即係譬如我哋前幾日講嘅 Elon Musk 就係佢要移民去火星，所以先會有 SpaceX。如果你想脫離到打工嘅，你真係要有一份熱情，係嗰樣嘢，你會願意為咗嗰樣嘢去付出你所有嘅努力，咁先會成功。好多人就會話我有熱情，但係唔知點樣將佢變做事業。3年前我係對任何靈性工具係唔認識啦，唔知咩叫靈氣啦，對能量係零感應。但係我就係去了解咁啲人做身心靈係點樣揾錢啊，有咩選擇啊，跟住我就開始去接觸唔同嘅靈性療癒工具啦，跟住去了解下佢哋一個服務收幾多錢。咁我計過原來如果我做呢一個行業，我做佢呢一個工作，我可以揾到嘅錢都係可以負擔到我生活嘅。咁於是我就去學，然後再一步步變成今時今日主要去做身心靈。係當初係點樣美容學徒，再變而家有11間美容店。即係7年前，我仲同我老公打賭，我嗰時同佢講，我返我嗰份工，我諗住做到退休。佢話你一定唔會嘅。我話我好有信心，我一定打呢份工打到退休。佢唔炒我，我都仲會留喺度。我真係好中意呢間公司。其實7年前嘅我係有呢個階段，我冇諗過我有今日嘅。其實我會有不斷嘅轉變，係真係嚟自於命運嘅安排，而每一個命運嘅安排出現嘅時候，係會令我迷失，而每一次嘅迷失係令到我嘅人生會走得更好咯。點解會由文職轉咗去做美容學徒先？係因為嚟自於我屋企人欠債，咁佢欠完債，我望住佢哋，我好唔開心，好迷失，係因為我嗰時返文職揾緊好少錢。我冇錢幫佢哋還錢，好無助，日日打嚟追我債，好無助。咁所以我就知道我要揾多啲錢，咁就去咗做美容。做完美容學徒啦，哇！即係做咗好似1年幾左右，就覺得哇，做美容學徒我只係學嘢嘅啫，真正揾到錢一定要做銷售嘅，咁就做銷售。咁做銷售呢，我喺我第一間美容公司呢，我係做1年幾，升咗上做銷售，再升咗做 team leader。嗰時我係自己，因為嗰時後生，好似22歲、23歲嗰啲年紀，我覺得我用咗咁短時間，可以用一個學徒升做 team leader，我好叻，帶風㗎啦，覺得自己好巴閉、好得戚，勁啊！咁然後我就辭職，就去咗其他美容公司。咁嗰時咧就去有嗰啲包薪制度，咁就包薪3萬。咁其實我冇嗰皮嘅，即係我唔係咁叻，但我就會見工吹噓到自己好叻，跑數好叻，咁人哋就請我。咁然後我返咗2-3份工咧，係俾人炒嘅。咁俾人炒點解？因為我見工實在見得好出色，完人啦，然後人哋話包我薪啊，跟住到我返工咧，返咗2個禮拜至1個月咧，都交唔到條數出嚟。咁人哋咪炒我咯，令到我大受打擊，覺得搞唔掂，我唔撈，我唔做美容啦，我要轉行啦，呢份工呢個行業唔啱我啦。咁但係當時都係因為我個 friend 佢同我講話，你試下啦，試埋呢間公司啦，同我一齊做啦。我到而家好記得，呃埋今次啦，嗰時都有包細。咁然後入到去，我其實就係本住俾嗰個目標自己，我一定要捱夠3個月。呢個目標就係3個月，唔可以俾人炒。咁所以咧就搏盡老命去跑條數。咁啊好慶幸地做到。咁當做到3-4個月，我頭先即係上一集都有講過，我個月都諗住辭職，係因為我每一個月嘅目標就係諗住我儲夠錢，我就要辭職啦。其實係真係講緊心態。咁然後做下，真係咁樣捱下就捱咗5年喎。返嗰份公司一返就返咗5年，由顧問去到做到唔係做到經理。咁然後去到最尾咧，其實點解會辭職咧？因為疫情封咗關，我哋嚟美容嗰啲客極少。咁然後我嘅生意，我銷售都係跑到數，但係你要好辛苦、好努力你先跑到數，所以我長期係冧數嘅。咁我就會覺得，我係咪真係要咁做落去呢？再加上我都結咗婚5年㗎啦，嗰一刻嘅我就真係好想同我嘅老公生小朋友。咁我就覺得係咪因為我做顧問，即係做銷售做得太大壓力，所以一直都冇 BB。咁種種原因令到我就要去辭職。咁辭咗即其實我經理啊或者高層都有留我。咁其實糾結咗成年，咁都留喺度。但係其實當你有辭職嘅心之後，你其實長期都會想辭職㗎。咁又辭職，咁咪去創業咯。創完業
然後走下走下就走到有今日。其實我係經歷咗無數嘅迷失，但係冇放棄咯，覺得唉好啦，既然行到咁我就諗轉機啦，我就接受呢個命運，咁咩去改變咯，就係咁樣，然後就不經不覺做到今日啦。將熱情可以再變成事業，仲要揾到錢，係源自於我同你都會有一個忠於自己感受唔妥協嘅心態。你要令你嘅熱情變成事業，仲要揾到錢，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你要夠膽去冒險，同埋你唔可以妥協，覺得唉算啦，即係呢個心態一定唔會成功。當如果你都想用熱情變為事業，咁一步步到底係點樣？咁你可以諗下，平時你會好 enjoy 喺咩事情上？好多人咧覺得自己中意嘅嘢係賺唔到錢，但其實唔係嘅。即係譬如好似我好中意買嘢咁樣，我以前個 account 就係分享網購折扣，就係因為我好中意買嘢，咁所以就發現原來咁樣都揾到錢嘅喎，咁我就開咗個 account， 跟住就可以一路開箱啦，跟住接合作啦，跟住再去到我而家做身心靈，純粹又係因為我中意身心靈，所以我將佢變為揾錢。咁所以你都可以諗下，其實你中意做啲乜嘢？咁然而你中意做嘅呢樣嘢，呢個世界啲人係點樣用佢揾錢？譬如你中意畫畫嘅，咁你係可以例如教畫班啦。咁第一步就係揾你中意做嘅嘢啦，第二步就係去睇下其他人點樣用呢樣嘢去賺錢，跟住第三就好似上集你講嘅，從副業一個小行動開始做起，咁你開始慢慢摸到啦，賺到錢有自信有信心，你就可以再擴大嚟做咯。我認同啊，非常認同。即係如果嗰樣嘢唔係你中意嘅，就算佢揾到10萬一個月、5萬一個月，揾到好多錢一個月，你都唔會堅持到落去。你可能會揾到快錢，或者揾到一個你會令到你驚喜嘅數字，但去到你已經攞到嗰個數字之後，你唔會再想持續做落去嘅，因為嗰樣嘢唔係你中意嘅事。但係我去到今日，其實我覺得我依家嘅收入，又或者我依家嘅戶口嗰個錢都真係夠我使好耐㗎啦。咁但係個重點係我點解都會去學人拍片啊，去做好多唔同嘅嘢，又去搞呢樣搞嗰樣。其實唔係因為為咗錢咯，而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去接觸唔同嘅新範疇咯。即係譬如我一開始去拍我嘅個人 IP 嘅時候，你都會問我得唔得㗎你？你問我得唔得，唔係我能力得唔得？你係話你驚唔驚俾你啲同事見到好柒啊？你嗰時問我，其實我都有諗㗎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哇好正啊！要接觸啲新嘅，我覺得好好玩啊！我覺得呢樣嘢係你不斷要由零去挑戰。係啊，我會俾人笑我，其實我人生成日都俾人笑，唔緊要嘅，你笑我唔笑我冇所謂嘅。但係個重點係我真係學到好多嘢，因為至少講緊我做咗個人 IP 2-3個月，我係真係由一個唔識望鏡頭，去到或者我講嘢口齒唔伶俐嘅，講嘢卡下，然後一開頭啲面部表情係皺晒眉，去到今日好放鬆，拍呢個 YouTube 我都冇乜嘢，跟住下邊就會俾人負評。你真係有俾人負評啊啲片？有啊，即係譬如我拍一個飛機要，我冇聽你講過。因為我睇呢啲嘢睇到好輕啊，即係譬如我有個拍飛機嘅片，然後有啲人喺我下邊留言就話都唔知你有冇坐過飛機啊？總之講好多啲，係啦，即係講好多啲我都唔知佢講咩嘅嘢。我就明白了，咁就完嘅，唔使太介意呢啲嘢，因為我好清晰知道我做緊每一樣嘢，我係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目的，咁揾錢都係其中啦。其二嘅就係我真係想成長、想學習啦。如果我唔去做、唔去行，咁我係唔會知道以後嘅路噶嘛。咁我知道我係揾咩，咁呢個咪就係我 enjoy 嘅位，而唔係淨係錢，而係你真係做緊你中意嘅嘢。我聽過句説話係好認同嘅。我哋擅長做嘅嘢唔一定係我哋熱情中意做嘅嘢，就好似其實以前返銀行文書嘢係我好擅長做嘅嘢，我係可以一整日坐喺度嘅，但係唔係我中意做嘅。然而你擅長嘅嘢同你熱情嘅嘢唔一樣嘅時候，永遠都係揀熱情嘅嘢，因為你擅長但係你唔中意做係冇意思嘅。但係你熱情，即使你開頭做得唔好，但係因為你有滿滿嘅熱情，你一定會持續地做，咁繼而做下做下就一定會越做越好。所以熱情係遠比你擅長更重要。你返緊份唔中意嘅工嘅話，你唔係純粹要諗而家有咩行業好揾錢，因為其實要揾錢好多行業都揾到錢，反而係諗到底你中意做啲乜嘢，嗰樣嘢係你會好想幫到人。而人哋因為你幫咗佢，佢亦都會好多謝你，你好 enjoy 做嗰樣嘢嘅。
咁嗰樣先係值得你一輩子努力嘅嘢。咁都可以諗下嗰樣嘢對你嚟講係啲咩啦。咁亦都如果你諗完你都覺得好難，唔知點樣將佢變成係事業嘅話咧，咁就可以 IG DM 我啦，或者 DM Mabel。咁我哋可以就遲啲再分享。咁課你嘅興趣可以將佢點樣變做事業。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都覺得幫到你嘅，咁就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分享俾你身邊重要嘅朋友啦。想學習更加多成功嘅思維心態，仲有關於創業點樣0到1嘅話咧，就可以去資訊欄睇我哋嘅課程或者相關嘅資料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